各位朋友，大家好！又到我哋每星期嘅 Weekly Market Report 時間。今日係7月16號，2025年，我係 Boris。美元咧喺我嘅預測之內咧就已經轉咗彎㗎啦。OK， 咁美元咧通常嚟講咧就係7月咧開始轉彎，呢個係美元嘅季節性嚟嘅。咁美元一轉彎，基本上就會影響成個宏觀嘅環境嘅。即係話喺上半年可能做得好嘅一啲嘅板塊啊，或者一啲嘅資產啊，咁喺下半年當美元開始走強嘅時間咧，呢啲嘅資產可能就會轉弱啦。咁所以咧，下半年嘅投資方式同上半年嘅投資方式可以係完全唔一樣噶。咁如果你想知道呢個市場點走嘅話咧，大家留意今日嘅 video 啦。上個星期同大家講咗呢個 copper 咧就突破咗呢一個新高啦。咁我都同大家講就係中國股票同埋香港股票會唔會準備突破咧？咁結果我哋呢個星期見到咧，就香港股票差唔多要 test 翻咧，就係3月嘅時間嗰啲嘅高位噶啦。咁所以係咪香港股票啊、大陸股票開始會升咧？大家就要密切留意。大家見到香港嘅恒指咧，就已經係接近呢個24,517點呢個地方啦。咁基本上，如果佢 close 喺呢個位置，喺呢個星期close 喺呢個位置之上邊嘅話咧，佢係 close 緊喺呢一個24,900嗰個星期嘅高位。因為嗰個星期咧，雖然佢創到新高，但係佢唔能夠 close 喺呢個高位，所以咧恒指咧係準備有更大嘅升幅嘅機會上到去25,500點嗰啲地方噶啦。但係大家要留意咧，就係美國咧喺7月至到9月之間呢幾個月啦。點解咧？就因為咧波動指數通常喺7月咧就會見底之後咧，就係跟住咧會有連續2個半月至3個月嘅升幅嘅，有時甚至去到10月咧先見頂嘅。咁呢個係季節性嚟講，即係話咧波動會走高啦。當波動指數走高嘅時間咧，亦都係代表股市市場通常咧個波動係會大嘅。所以咧喺呢啲地方咧，大家要有做呢個 risk management 或者係要 raise money 咧，係抗衡呢個股市係會有調整嘅機會噶。咁喺上個星期同大家講啦，道指係唯一一個未見新高嘅，但係呢個星期咧，我哋見到咧，雖然呢一個 Nasdaq 指數仍然係強勁啦，但係好明顯就係道指同 S&P 500或者 Russell 2000都開始有調整噶啦。咁今日咧道指咧就去翻探呢個20天嘅平均線啦。因為 Donald Trump 咧就講好多即係嚇人嘅説話啦，又話會 fire 呢一個 Jerome Powell 啦，又話對好多國家又會8月1號又會再加關稅啦。咁所以呢啲都係一啲不明朗性嚟㗎，對於成個市場嚟講。咁所以由7月尾至到8月期間呢個市場如果回吐嘅話，都係好正常嘅。咁如果道指真係繼續回吐，大家就要留意呢一個20天平均線咧。咁今日啱啱碰到啦。如果喺未來嘅幾日或者下個星期，我哋見到佢跌破呢個20天嘅平均線嘅話咧，咁好大機會道指會翻轉頭 test 呢個 breakout 嘅地方，即係話咧係去到43,000點嗰啲地方噶。S&P 500咧就雖然未掂到呢個20天平均線啦，但係咧今日咧基本上朝早啊成個都係低開嘅結果咧收市嘅時間 Donald Trump 又話冇咁嘅事咧，即係呢啲消息根本就好模棱兩可嘅，去街呢個市場咁所以 S&P 500如果回吐嘅話，去翻呢個6000點或者6100點呢啲地方都係好正常。一旦佢跌破咗20天平均線咧，或者佢跌破呢一個 channel 嘅話咧，咁佢跌幅咧係會更加大啲咧，就可以探呢個6000點都唔出奇嘅。原因就係因為 S&P 500或者係納指佢哋全部內部咧嗰個momentum 咧都係喺度減弱咁，而好多股票咧其實咧雖然指數係橫行唔跌落嚟啦，但係實質上咧大部分嘅股票都已經係喺度調整緊噶啦。
所以我哋見到呢個 advanced decline percentage 咧喺呢啲地方咧係跌咗落嚟㗎。嗱，納斯達克指數咧係咁多個指數入邊最強嘅指數啦。咁大家見到咧，佢就仍然係可以創新高嘅。有好多科技股嘅盈利咧，暫時都係好強啦，所以幫助呢一個納斯達克100指數啦。但係大家亦都要知道咧，就係呢個 breakout 咧，仲未 test 呢一個翻轉頭呢個 neckline 嘅，同埋呢啲地方亦都有 gap 嘅。所以納斯達克指數翻轉頭 test 20天甚至50天咧，全部都係好大機會嘅喺未來呢幾個星期入邊。嗱，咁最弱嘅咧就係 Russell 2000指數啦，呢個係好明顯啦，呢個一個假嘅突破之後跟住跌翻落嚟啦。咁咧佢仲未碰翻呢一個200天平均線啦，但係呢一個trend line 咧，佢亦都暫時維持到啦。咁所以我哋要睇就係佢有冇機會跌破啦。如果佢跌破嘅話咧，咁佢 pullback 就會 deep 好多啦，就可能會去翻呢個50天平均線210呢啲地方㗎。喺一日同埋一個星期嘅表現咧，大家可以見到就係市場咧開始慢慢 shift 去一啲比較防守嘅板塊啦。大家見到咧就係呢個星期咧，呢一個 real estate utility 開始做好嘅。雖然 technology 仍然係相當之強勁嘅，但係 technology 係 behind 呢個 real estate 嘅 consumer cyclical 咧，亦都係最強勁嘅 industry 都係最強勁。咁即係話咧，市場入邊開始有人咧係走向一啲防守嘅地方嚇。咁今日亦都係咧 healthcare 啦、real estate 啦，呢啲係比較防守，甚至 consumer defensive 咧係做得好過 technology 嘅。咁即係話市場避險咧係開始出現㗎啦。嗱，咁呢個月一路都同大家講咧，就係當我哋去到15號之後咧，大家見到個市場咧就會完全係弱晒落嚟啦。咁所以係嚟緊下個星期咧，市場咧將會有少少調整咧，都係好正常㗎。嗱，原因係我哋睇到咧呢一個 S&P 500嘅 PMO buy signal 啦 ，PMO 其實等於 MACD 係差唔多嘅啫。咁呢個 PMO 嘅 buy signal 係一路係跌緊落嚟嘅，大家睇到咧，原本咧上個星期咧我哋喺65呢啲地方，而家去到得翻45嘅，即係話整體市場啊喺度調整緊啫，只不過指數係橫行嘅啫。嗱，Nasdaq 100指數更加犀利㗎，佢嘅調整係去到呢一個35%嘅，即係原本係60%跌落嚟啦。咁雖然 Nasdaq 100指數一路喺度創緊新高啊，但係內部咧係相當之弱㗎。嗱，原因點解市場突然間咁咧？原因就係美元啦。咁呢個亦都係一路以嚟同大家講，就係美元咧喺2025年咧年頭嘅時候喺一個高位跌落嚟之後咧，呢個跌幅係相當之強勁㗎。咁當美元跌落嚟嘅時間咧，就好多資金咧就會流入一啲海外市場啊，所以我哋見到海外市場喺過去呢6個月咧係做得相當之好啊。例如新加坡啊，例如係歐洲嘅市場啊，甚至係 foreign currency 啊、emerging market 呢全部都做得好好嘅。咁喺 commodity 嚟講，亦都做得好啊，例如 precious metal 啊，甚至係 cryptocurrency 啊、Bitcoin 啊，都因為係呢個美元走弱嘅關係啦。咁但係當美元碰到呢個 channel 嘅低位開始反彈嘅話咧，呢個反彈啊其實最少可以維持3-4個月都可以嘅。所以話喺未來嘅3-4個月咧，當美元反彈同埋息口反彈嘅話咧，自然咧就會影響市場嘅波動，同埋資金咧就開始會流翻去美國嘅市場噶啦。咁所以咧變咗咧喺國際嘅市場入邊咧，你會見到咧呢啲國際市場開始會轉弱啦，或者一啲嘅 commodity 亦都會轉弱噶。所以大家咧 follow 我哋嘅 Five Star Chart 咧，你會知道咧宏觀市場係點樣變化噶。如果你係有興趣成為我哋 Patreon 嘅follower 嘅話，你可以去 Patreon 訂閱，或者係上我哋嘅中文網站或者係英文網站參加成為我哋會友。我哋今日同大家分析去到呢一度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